咁啊，除咗喺香港推廣到唔同嘅社會階層，我哋去到世界各地亦都非常。佢哋來自英國啊，師傅 Billy 同我哋打嘅就係尋橋。以我所知咧，標師傅咧，即係 Billy 咧，我叫佢師兄弟嚟嘅，佢都係我師傅嘅徒弟。但係之前咧喺我師傅門下之前咧，都已經玩咗詠春拳一段時間。我諗佢玩咗詠春拳有40年㗎啦。Thank you。佢仲會有啲另外一啲徒弟咧演示黐手嘅啊。想了解？頭先講過啦，黐手就係訓練我哋詠春拳招式嘅運用。你嘅招式就喺你個套路裏邊，可唔可以練習得熟透？熟透就係希望將佢嘅黐手一個情形咧。用一個本能反應去做出你套路嘅招式，呢個就係我哋黐手訓練嘅目的。頭先我講啦，即係喺入邊有個講座就係小念頭係 ABCD， 尋橋就係我哋嘅生字，標指就係我哋串成句子，黐手就係作文啦。邊個作得好唔好，做得好唔好就係你個人表達，就唔關師傅事嘅。其實師傅係教你套路點樣去。咁黐手係一個對練，純粹一個知覺反應嚟㗎啦，係冇時間俾你諗嘅，基本上純粹係一個動作反射。我越熟你嘅套路，越熟你嘅步圍裝法，你就越運用得好。好多謝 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Welcome師傅 Pin and your guys, your team, thanks。好，以下落嚟就係陳展鵬師傅到噃。喺呢度嘅，喺自己嗰度唔好舉高，唔好舉高，係啊。温柔。望望中間呢度，好，預備，1、2、3，落低係啊。好，你。